瞓喺呢度嘅呢個係我媽媽，呢一世最錫我嘅一個人。每一年嘅某一日，我都會以呢種方式嚟睇下佢，同佢傾下話。我貢品唔多啊，咩豬啊肉啊，乜都冇啊。2粒水果，2個餅乾，就咁簡單。唔係話買唔起。如果真係需要嘅話，買頭牛嚟算乜嘢？但有用麼？有用麼？生前乜都俾唔到佢，死咗之後你抬頭豬帶頭牛上嚟有用麼？人生一世為乜嘢要結婚生仔？就係為咗某一日自己老咗之後冇咗之後，仲可以有個人知道你喺呢度。孝敬長輩係喺生前，孝敬父母係喺生前，孝敬真人係喺生前，而唔係死後。冇乜嘢，大佬，兄弟們冇乜嘢，知唔知啊？只不過人生嘛，總有一啲嘢谷喺心裏邊，冇地方去傾訴。每一年嘅今日，我都會喺自己最親嘅人面前流幾滴馬尿。呢啲同開唔開心無關，知唔知啊？係個人嘅心情。活着就要開心，懷念祖先係我哋各人嘅本性。兄弟們，呢個世界點樣唔使我講，大家都清楚。有本事嘅時候，搵到錢嘅時候，記住照顧好自己，照顧好自己最親嘅人，唔好等每一日失去咗先好似我咁樣，冇用嘅。我老豆點咗3支華仔俾佢，1生人2父子，以茶代酒啊！父子之間冇咁多嘢講嘅。生前我老豆影響我最深刻嘅一句話係乜嘢？就係我6歲嘅時候，見我老豆嘅煙絲喺嗰度跌，俾佢發現咗，佢冇鬧我，佢都講咗一句：身為一個男人，如果你會喺呢個世間連個煙錢都揾唔到，你活住嚟做乜嘢？可能你哋聽到呢句話比較反感，邊度有個老豆舊仔食煙嘅？但你用心去諗下，父輩個冇咩文化嘅，佢單純講出一句話，無非係話俾你知一個事實：會喺呢個世間，父母唔會庇佑你一世，乜嘢都要靠你自己去爭取，自己去努力，呢個先係活着嘅真諦。我同我老豆嘅感情呢，冇咩和諧，因為細個嗰陣時好調皮。你知啊，為人父母都中意自己嘅仔仔女女生性懂事噶嘛，一調皮佢又鬧我又打我，所以導致我哋父子之間嘅感情有啲隔閡。但到咗呢個年齡，有咩事唔懂噶，係咪先？親情又好，故事又好，乜都好，人救人永遠救唔精，事救人一直有生性。我堂哥最大一個堂哥一樣安排3支華仔，以茶代酒。咁多兄弟姊妹中最撐我嘅一個，平時唔講嘢嘅。細個嗰陣時同我老豆賭氣，3日未食飯，冇一個人睇我條數。佢煮好麵條，夾硬拉我入去食。喺我最落魄、最俾人踩衰睇衰嘅時候，借錢俾我，唔多，300幾蚊。300幾蚊
喺嗰個年代係而家普通家庭2個月嘅工資，靠咩維持生活？就幫人哋篤下樹、挖下冬筍，10幾蚊一日。呢個情況下，養住一條家，養住幾個 BB 仔嘅情況下，可以撐我幾百蚊。咩叫做兄弟？唔係你輝煌嘅時候俾個笑面你，嗰啲鬼嚟嘅。兄弟係心中傾盡所有幫你，唔求回報，呢啲先係兄弟。但有啲嘢點呢？撐你嘅人永遠都唔求回報。喺佢最難嘅時候，佢未向我開過一次口。我呢份人好簡單嘅，我唔中意去講嘢，但邊個對我好，邊個對我壞，一清二楚。只要我有嘅，只要你開得出口，我一樣傾盡所有嘅幫。但人生就係咁樣，撐你嘅人不求回報，套回報嘅嗰啲，全部都係鬼。我玩抖音唔係話玩俾邊個睇，有時把咁講出把口嘅，就係真真正正現實當中嘅一點一滴。得罪人嘅事唔好去做，冇必要。親戚好，朋友好，你過好你嘅日子，我過好我嘅生活。唔好去吹牛，唔好去講其他冇用嘅人啊，隻隻都唔傻。有啲嘢係咪先？大家安好 OK 噶啦。拜山係我哋瑤族人幾千年傳落嚟嘅傳統，係對祖先對先輩嘅一種紀念，唔係封建迷信喎。仲有我哋拜山都嚟到呢啲山卡拉嘅地方，大家要注意火源，燒香好，放爆仗好，點蠟燭好，要等佢滅晒之後，冇一丁丁火源之後，如果山上大到有水嘅話，盡量去攞啲水去潑一下，等佢黑埋之後先走。因為喺大山裏邊有咩風吹草動，你有乜嘢大意嘅話，到時害到自己。OK， 兄弟們，網絡嗰幫大神們，為咩我今日一個人嚟？唔係話我冇自己嘅親人而係我個人原因，我唔方便去太遠，所以就嚟同自己嘅父母啊、哥哥們啊傾下偈。我嗰啲親戚全部去晒比較遠嘅地方，我唔方便。網絡大神好多，自己留啲口德同自己積啲德。今日係大年初九，我本來唔想拍呢啲嘢，但你知道我嘅性格就係咁樣，有咩嘢中意鳩啱乜嘢，唔係話特登去影響大家過年嗰份心情，知唔知啊？人生一世，活住有能力嘅時候，要記住對自己啲親人好啲，冇能力嘅時候，將自己身體照顧好，將自己心情照顧好，唔好去諗咁多。人生好短噶，唔好日日就記住我仲後生，大把世界撈，一眨眼就一世，唔好俾自己留太多遺憾。2025年祝所有人順利，一路順利，步步高升，拜。